大家好啊，又係娛樂咁樣睇嘅時間啦，周中都要出片啊，就係因為啱啱喺 ViuTV 就播完咗呢個3個單元共12集嘅 COD。咁啊，我之前就已經講咗第一個單元嘅內容啦，嚟到今次咧就想講埋餘下2個單元啦。睇完第一個單元咧，已經覺得非常之精彩噶啦，當時咧都有諗啊，究竟後邊2個單元可以點樣玩？點知咧佢係真係越玩越厲害。第2個單元咧，我可以話係一個非常之出色嘅劇本示範嚟嘅，點樣可以透過一個布局之下，一路去牽引住觀眾嘅情緒，去到最後再嚟一個嘅揭曉。而佢嘅揭曉方法咧，可以話係打破咗過去好多嘅查案劇啊，或者係一啲嘅偵探劇嘅一啲嘅藍本啊，佢係有個自己嘅新嘅方向去做啊。而第3個單元咧，甚至乎係更上一層樓啊，係將前面2個單元嘅嘢咧嚟一個總匯，甚至乎可以話係一個咧對於香港法律制度啊同埋法庭運作嘅一個教育片嚟嘅，好難得咧 ViuTV 咧可以連續2個劇咧都咁出色啦。上一個劇嘅 IT9 2.0 已經非常之厲害啦，今次呢套嘅 COD 咧亦都係非常之出色啦。我非常之擔心咧跟住落嚟嘅喜劇開場會唔會承接得住呢2套劇嘅威勢。不過今集咧就先講咗 COD 先啦。餘下呢2個單元咧雖然係各自獨立嘅古仔啦，但係佢嘅人物咧有啲亦都有相連性啦，甚至乎去到最後咧3個單元嘅人物咧都會再次出現嘅。咁呢個咧我覺得係作為將成個古仔連接翻統一成為整個嘅 COD 呢個劇集咧係做得非常之圓滿嘅。先講下第2個單元先啦。呢個單元咧其實就係一宗嘅盜竊案啦。成個劇本咧可以話係咁多個單元入邊咧係最出色嘅一個嚟噶啦。所以今次咧我就會就住呢一個單元咧逐集分析佢嘅劇情同埋鏡頭嘅。之前都講啦，法庭審訊咧最緊要就係有證據。咁證據從何而嚟咧？就係警方嘅搜證啊。因為上一個單元咧都已經講咗法官係唔會去搜證據嘅，所以今個單元咧一開始就由搜證講起啊。古仔咧一開始咧其實就係陸俊光帶隊嘅呢隊佐敦刑事情報科第2分隊啦，咁佢哋喺車上咧就八卦緊其他嘅案件嘅，用一程車嘅方法咧已經去交代緊團隊入邊每個人嘅個性啊、角色啊、身份等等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常用，亦都係非常之好用嘅方法嚟嘅。而今次咧 COD 喺呢場戲入邊咧就做得非常之好啦。我哋睇到阿正嘅嗰個急躁嘅個性啦，阿 George 係一個好慢嘅人，亦都好迷信嘅人啦。而陸俊光咧佢係一個有帶隊風範嘅一個嘅阿頭啦。仲有就係揸住車嘅陳子傑咧，雖然佢睇嚟咧好似係一個比較不滿呢個團隊嘅人啊，但係同時間咧其實佢亦都係非常之有火嘅一個嚟嘅，因為佢仍然希望可以查到啲大案啊咁樣啊嘛。而最重要其實咧係佢哋喺個車上面咧講咗一個 case 啊。阿 George 就話之前隔離組咧有一單案咧就係有個女人啊俾個男朋友打到去腦震盪啊嘛。咁咧佢就話咧呢個男朋友咧話係因為女友覺得自己有鬼上身啊，所以咧就叫男友打走呢個鬼啊。咁其實呢單案咧就係2012年時候嘅一單真實嘅案件嚟嘅，係一個咧前警隊談判專家，佢當時就喺大埔寓所咧掌摑個女友啦，同埋大力搖晃啊。庭上咧佢就係辯稱咧因為女友鬼上身，所以佢要為咗救女友先至出手打佢嘅啫。原本呢單案咧就已經真係罪成噶啦，但係後尾咧喺2015年嘅時候咧就打甩咗，因為咧佢出示到咧佢同佢女友嘅 WhatsApp 記錄啊，真係咧有講過話自己感覺到有鬼上身啊，要叫男朋友幫佢啊咁樣嘅。喺個劇情入邊啦，阿正咧係主觀地即刻已經否定咗個案情噶啦。咁咧亦都睇到咧佢係一個非常之主觀啦，同埋有既定立場嘅人嚟嘅。然後咧就係陳子傑咧，佢係即時係問個女方嘅講法係乜嘢，而去到最後咧，陸俊光係最正確嘅一個做法，就係問有冇證據2個人嘅對話，佢哋嘅對話係透過 WhatsApp 啊、口頭講啊定係電話講嘅。呢個咧就係已經完美地講出咗4個人唔同嘅個性啦，同埋佢哋對於案情啊、證據呢方面嘅處理嘅態度。然後咧我哋就會去到呢一個劇嘅所有案情發生嘅重要酒店啊，阿曼萊酒店啊。呢一個單元咧係首次見到呢間酒店嘅外貌嘅。其實呢間酒店咧就係位於佐敦嘅彩虹酒店啦 ，Travelodge Hotel 啦。咁其實集出街之後咧，呢個酒店就成為咗景點啦，即係好多人都話去嗰度食早餐啊、食晏晝啊，甚至乎話要去 staycation 啊嘛。咁其實呢3單案咧都係喺呢間酒店嘅8樓度發生嘅。不過咧，除咗個 lobby 啦、外圍之外啦，其實咧入到 lift 啦，同埋喺出 lift 之後嘅8樓嗰啲場景咧，全部都唔係喺呢間酒店度拍嘅。
咁呢個單元一開始咧，其實佢哋就已經入咗去個酒店度啦。佢哋上到去嗰個嘅酒店房之後啦，陸俊光咧就已經安排咗佢嘅團隊啦，包括咗阿陳子傑啦，同埋阿 George 咧就入去搜證啊。佢哋又有掃指模啦，有影低環境啦，亦都有鉗走啲煙頭啦，算係非常之做得足噶啦已經。其實呢度咧都係想表達到咧阿正同埋阿陸俊光呢兩種唔同嘅警察，佢哋對於案情啊、對於證據方面嘅處理嘅唔同嘅態度啊。而呢度亦都有個非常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喺呢個案發現場入邊咧，我哋見到咧阿正其實係冇入過呢間房嘅。一開始嘅時候，佢一直喺門外邊講電話嘅，反而只係得成班男人入去搜集證據嘅啫。咁其實都睇到啦，其實阿正咧其實係唔重視現場嘅一個嘅證據嘅搜集啊。呢個都係幾明確咁樣表達緊唔同人嘅個性啦。然後就係事主去咗差館嗰度落口供講翻個案情啦。咁呢度就開始引入咗咧 Sitka 係呢個賣古玉的女孩嘅角色啊。成個戲入邊咧用咗3場戲咧去展現咗咧 Sitka 一個幾唔帶腦嘅 Jane 啦，同埋其實佢唔會係偷錢嘅人啦。點解我會咁講呢？因為喺講述緊案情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啦 Sitka 係周圍喺嗰間酒店房度摸嚟摸去啦，周圍掂啲唔同嘅嘢啦。咁如果佢係全心要偷錢嘅，其實佢係唔應該喺現場留低咁多指模嘅。然後第二個劇情咧就係見到啦，阿 Sitka 咧佢着住一個咧叫做 Ita 嘅送外賣員嘅衫啦。咁呢個當然係影射緊 Kita 嗰間公司啦。咁佢送緊外賣嘅時候咧就打瀉咗杯嘢飲，而佢咧居然就咁將杯嘢飲咧由個膠袋度倒翻落個杯入邊嘅。咁呢度都睇到咧，其實佢係一個咧幾咁亂嚟嘅一個人嚟嘅。跟住第3場戲咧就係咧當佢落樓嘅時候咧俾阿正跟蹤啊，佢居然咧喺呢個時候咧係玩捉伊恩咁樣嘅，又跑又成咧去玩呢個差婆。咁其實呢一點咧，其實都已經睇到啦。佢首先就係唔係真係一個有犯事嘅人先至會有呢啲咁嘅行徑啦，然後亦都睇得出咧佢係一個幾冇腦嘅人啦，純感覺去行事啦，好明顯唔係一個串謀犯案嘅人嚟嘅。咁呢度其實都一早已經講定咗呢個嘅串謀犯事呢個案情咧係一個冤案嚟噶啦。Sitka 就去到差館嗰度咧就真係接受調查啦，但係咧佢嘅態度咧就非常之不肖嘅，令到咧阿正咧係就因為咁咧而開始觸動咗佢嘅情緒，佢就變咗咧咬住阿 Sitka 唔放。而陸俊光咧就安排佢嘅同事咧係要睇翻晒沿途嘅 CCTV 啦，諗住點樣揾到嗰個南亞裔人士嘅行蹤。咁其實呢個先至係一個最正確嘅做法嚟嘅。咁後邊我哋會見到啦，呢個單元其中一個穿崩位啊，就係阿 George 佢喺佢個 mon 度睇住大堂嗰個嘅 CCTV 嘅時候咧，但係個 mon 嗰個時間嘅顯示咧就係15:05。咁其實咧呢個畫面咧去到後期咧上 cut 嘅時候嗰啲截圖咧又會變翻做12:41。咁好明顯咧係喺呢個嘅後期製作嘅時候咧，呢個喺個 mon 上面嘅畫面咧係放錯咗個時間，後邊又會分咗做2條線去查案啦。一邊咧就係衝動嘅阿正啦，佢係點樣揾一啲證據去符合佢自己心入邊個古仔，而另一方面咧就係陸俊光咧，佢就係揾緊 CCTV 睇緊南亞人離開酒店嘅路線。陸俊光呢個睇酒店路線呢個情節咧，其實都幾有趣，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睇到電影啊，我們不是什麼咧，由譚耀文飾演嘅龍 Sir 咧，其實佢係後期有做到一個重組案情嘅，佢哋係坐住巴士咧睇翻沿路嘅 CCTV 嘅嗰個畫面，邊啲人上落車嘅。咁2套戲咧，其實都係用緊同一個方法咧，呈現緊咧警察原來攞到啲 CCTV 翻嚟咧，都會沿路去睇翻當時嘅情況。最後陸俊光佢哋架車就去到美麗都大廈啦。咁呢度咧可以話係香港最多南亞人出入嘅一個地方啦。而阿正嗰方面咧，佢就去咗約翻個受害人，終於入翻個酒店房去查佢個想要有嘅證據。結果就俾佢睇到嗰條畫邊嗰個嘅反光，又睇到夾萬嗰個嘅密碼啦。然後亦都透過查證電話嘅通話記錄咧，鎖定咗 Sitka 其實同另一個嘅南亞人係有個聯絡嘅，就係我哋今次成套劇嘅最慘嘅主角啊 Ramesh 阿南啊，呢個嘅南亞裔人啊。去到呢度咧，阿正就話佢已經通咗2條線啦。於是咧，阿陸俊光咧佢哋就收隊翻去警署啊。留意翻啦，呢一集咧其實第5集啦，古仔條線咧嚟到呢度咧就停咗，要等下個禮拜再續啊。咁所以話咧，今次嘅 Cut 呢個劇集咧喺落哭位咧係比起上一次咧3名係做得更好，亦都更加啱直播嘅時候啲觀眾去睇。佢哋睇到劇情嚟到呢度咧，就會更加想知道究竟阿正佢哋點樣去破解到件事啦，同埋究竟呢單所謂嘅串謀嘅盜竊案係點樣發生。
嚟到第6集啦，我哋就會見到啦，阿 Sika 咧就俾阿靜咧捉咗翻去咧，就係問話。咁呢度咧佢就話可以夠證據，已經直接落案控告佢啦。咁當時 Sika 咧就因為準備要坐飛機去東京嗰度追星啊嘛，所以咧你哋會見到啦，佢不斷望住牆上面個鐘嘅。然後我哋就會見到啦，阿靜咧就不斷喺嗰個落口供嘅期間咧，塞咗一啲證據俾阿 Sika 咧去重複講翻出嚟。其實都留意翻啦，呢度咧阿 Sika 啦、阿靜啦、陸俊江佢哋個演出咧都係非常之好啊。尤其係 Sika 嗰種為咗追星咧，真係傻到作一個古仔去承認自己去偷嘢咧，佢個性格嘅變化、古靈精怪嗰個樣啊，全部都係有做到出嚟嘅。而其實陸俊江咧都係留意到一啲嘅古怪情況，佢有嘗試去 check 下 Sika 係咪亂咁講啊，但係真係非常之唔好彩地咧，當佢俾阿 Sika 睇邊一個先至係嗰個南亞人嘅時候咧，好衰唔衰 Sika 就係之前上嚟接受調查嘅時候，俾佢睇過嗰塊嘅 board 啊，令佢認得呢個南亞人嘅樣，咁就連阿陸俊江都冇辦法唔相信啦。至於去到拉呢個 Raman Ramesh 嘅呢個阿南嘅時候啦，咁我哋就見到佢哋喺現場係撿走咗一啲同案情相關嘅證據，最重要嘅就係咧，連錢嘅嗰個銀碼咧都啱埋。呢度我覺得咧係編劇咧刻意將個古仔推到去到最極端，就係當咁極端嘅巧合出現嘅時候，點樣先至可以推翻個案情呢？點樣先可以保障到嗰個嘅犯人佢係真係得到一個合理嘅審判呢？因為明明其實我哋第5集嘅時候咧都已經好確定啦，Sika 唔係偷嘢嘅人嚟噶啦嘛，佢第6集嘅落口供都幾肯定佢係亂作噶啦。究竟而家我哋現場睇到拉嘅呢個阿南啊，係咪本身真係咁好彩地撞咗上去偷嘢呢？呢件事就令到成個疑團，令到觀眾咧一路掙扎，究竟阿南係咪呃緊觀眾呢？佢係咪其實都係一個犯人嚟嘅呢？只不過我哋諗唔通佢點解會同到阿 Sika 有個聯繫喺度。成個單元咧其實就係不斷堆積呢啲唔同嘅懷疑啊、不確定性啊，令到觀眾都想一齊去查案，但係因為線索根本就唔多，只能夠俾編劇咧一路帶住大家走啦。艾文飾演嘅呢個阿南咧，佢有講到自己嘅版本嘅，但係咧就冇人相信佢。正式落案起訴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阿南咧坐咗喺個天台上面，面對住呢個鐵絲網前面食煙。呢啲鏡頭咧都係暗示緊咧佢已經墮入咗呢個法網啊。然後去到準備上庭嘅時候啦，我哋見到啊強尼飾演嘅呢個關律師咧終於出場啦。成個出場咧其實已經非常完整咁樣呈現咗呢個角色嘅唔同嘅個性噶啦。佢嘅皮鞋唔光鮮啦，佢嘅西裝啊、背囊啊都爆晒線啦。佢喺車上面咧係掛住睇一本好地道嘅本土嘅薄裝漫畫。呢本漫畫咧就係天俠啊，正就係咧之前啊銀河影像幫 ViuTV 拍嘅嗰套《三命》入邊咧，漫畫家阿信畫嘅其中一部最出色嘅武俠漫畫。咁後面咧就去到法庭咧，我哋就會見到啦，原來阿關律師咧就係呢個法援律師嚟嘅，佢派咗張卡片俾阿南嘅，上面我哋會見到個辦公室嘅地址咧係喺深水埗啦。呢個角色咧都幾大可能性係參照緊咧大台好出名嘅律政劇啊《怒火街頭》入邊鄭嘉穎嗰個角色羅霸嘅，因為佢都係喺深水埗嗰度開律師樓啦，專門幫啲窮苦人打官司嘅。佢喺呢度咧係有同阿南講到咧，今次係一個提堂嘅過程嚟嘅啫，你只要講明唔明白嗰個案情就得噶啦。之後咧，當佢收集到控方嘅實質證據之後咧，你再考慮認唔認罪啊。咁所以咧，佢呢一句說話已經睇得出咧，由一開始咧已經唔信阿南係冇偷到嘢啦。上到庭啦，我哋見到阿南咧，其實係完美呈現咗咧一個咧普通市民咧對於法庭嗰運作唔熟悉嘅狀況，佢唔明白點解自己係無辜嘅，唔可以即時喺個庭度同個法官解釋，甚至乎佢唔明白點解當嗰個法庭嘅書記話俾佢聽嗰個控罪嘅時候，佢仲要講明白，因為佢根本就冇偷到嘢，點解佢要明白呢個控罪呢？佢唔理解呢個嘅法庭嘅過程嘅。於是咧，關律師咧去到後邊就要同阿南再解釋一次個程序啦。我哋見到一開頭嘅時候咧，阿關律師係一眼都冇望過去，只係睇住自己手上面嗰份文件。當阿南問阿關律師你信唔信我嘅時候咧，佢甚至乎係飲水避開咗呢個答案。呢啲位咧全部都係俾觀眾一齊去感受咧關律師去氣阿南啦，同埋佢唔信阿南嘅嗰個情況。我哋喺呢度咧會見到咧嗰個法官嘅袍啦，同之前嗰個單元啊 Stanley 嗰個嘅法官袍係有啲唔同嘅。呢個法官袍咧佢係一件紫色嘅衫，外邊有個黑色袍啦，再加一條紅色帶。咁呢個咧其實就表示咧呢個庭係一個區域法院審緊刑事案件嘅庭。
嚟嘅。而我哋亦都見到啦，陳湛文飾演嘅主控官咧，佢係有戴到假髮嘅，咁亦都係表示咧佢係一個大律師啦。而強尼佢冇戴假髮咧，就表示佢係一個事務律師嘅身份啦。跟住呢一集咧，我哋就會開始見到有關律師咧帶同阿藍咧去到差館嗰度做認人嘅手續啊。好多網友就話啦，一早已經見到咧由艾文飾演嘅另一個角色毛漢堡咧喺有現場度有出現嘅。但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呢一場戲咧認人呢場戲咧，其實導演咧係有少少誤導咗觀眾，亦都用咗一啲手法咧去隱藏咗一啲嘅角色嘅出現。佢只係俾毛漢堡咧出咗一個鏡頭嘅啫，同埋就係佢嘅手佢嗰個身份證呢啲咧其實係需要觀眾咧翻轉頭再睇定鏡咧先至會見到嘅。喺呢度咧我哋會見到一個 wide shot 咧就係睇到啦，阿藍喺度啦，關律師喺度啦，跟住有一紮嘅其他嘅戲子嘅所謂。咁呢度咧我哋見到咧有一個着住藍色衫嘅人咧，其實佢係應該等於緊毛漢堡嘅，但係咧我哋睇到佢個樣咧其實就真係唔係毛漢堡嚟噶啦。咁即係其實咧導演喺呢度咧係有個穿崩啦，亦都可以話係一個咧混亂緊觀眾嘅視覺印象嘅。然後去到後邊咧，我哋見到酒店經理周子君咧嚟到認人啦。咁呢個畫面咧係極少地睇到1號位嗰個人係邊個嚟嘅，只有一個鏡頭就係睇到1號位係邊個，而嗰個人坐喺度嘅咧，其實亦都係由翻艾文佢自己坐喺度嘅。不過當時咧呢個畫面睇到咧，其實佢係未剃鬚，所以咧去到最後劇情交代翻成個案情嘅時候，我哋睇到毛漢堡喺度剃咗鬚咧，係一個後製嘅劇情嚟噶啦。阿藍咧佢就上咗去關律師嗰個律師樓啦，畫面咧係影住咧彰顯正義嗰個鏡嘅牌匾咧，去反射翻阿藍嘅鏡頭。咁呢個其實都非常之諷刺啊，因為喺呢個階段咧，佢係俾酒店經理認出咗佢嘛，已經咁證據確鑿啦，佢點樣再去彰顯公義呢？我哋不斷聽到咧，關律師都係提議阿藍去認罪嘅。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佢同助手阿葉咧喺度傾啦，討論緊咧佢手頭上有啲咩 case 啦，要預幾日程啦。咁佢不斷喺度話咧，嗰啲認罪嘅人係乖嘅，因為咧對於佢嚟講咧，呢啲 case 咧全部都唔係一啲人名嚟嘅，係一啲 number， 係一啲佢需要花幾多日子去處理嘅案件，顯示到咧佢其實對於所有嘅呢啲案情咧都非常麻木噶啦。我哋見到佢有個劇情就係佢喺度挑啲蔥出嚟啦。咁呢度我覺得咧，其實係想講佢係一個咧幾仔細嘅人嚟嘅。對於蔥呢啲嘢咧，佢一粒都唔可以留喺佢個碗入邊。咁其實都係想講咧，其實佢係一個有能力嘅人嚟嘅，但係佢已經唔係將佢嘅心力放咗喺法庭上面啦。嚟到第7集咧，就係非常之重要嘅一集啊！呢一集嘅集名咧就叫做不合理的真話。阿藍佢喺個庭上面咧講佢自己嘅案情嘅時候咧，對佢嚟講係一個真實嘅事件嚟，但係對於法庭理解嚟講咧，就係一個不合理嘅好多疑點，充滿巧合呈現緊嘅一個嘅狀況啦。有咗前面2集搜集證據嘅情況啦，事主、酒店經理等等嘅證人嘅證供啦，阿藍嗰個狀況越睇咧就越似死撐。呢一集一開始咧就有一個叫身份識別專家要阿藍行出嚟去同嗰個 CCTV 入邊嗰步行嘅人去做對比，驗證佢係咪同一個人啊嘛。咁其實呢個位咧係辯方律師關律師咧係有個失職嘅，因為其實阿藍咧係唔應該要協助控方去舉證，控方要證明 CCTV 入邊呢個人同佢係一樣咧，應該要有其他嘅方法去舉證，而唔係阿藍自己行出嚟提供咗呢個證據俾佢做一個嘅對比。咁究竟香港有冇真係用緊呢個嘅所謂嘅步姿身份識別系統呢？講真，我係揾唔到資料嘅，但係咧據資料顯示咧，英國法庭而家係已經有一啲案例係用緊呢個步態識別咧去確認一啲蒙面犯人嘅，但係咧呢個嘅識別咧都只能夠作為輔助證據。咁中間我哋會見到啦，阿藍咧佢為咗想要傳遞佢嘅意思俾關律師啦，法官咧就要求佢用寫紙仔嘅方式寫紙仔咧由法庭一路玩到落去小巴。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咧係一個心思位嚟嘅，因為其實大家咧一定都會知噶啦，銀河影像嘅杜 Sir 拍戲咧最出名就係冇完整劇本噶嘛，喺片場上面就係靠飛紙仔。呢度其實係一個小小嘅 inside joke 嚟嘅，咁同埋當然亦都係表達到阿藍呢個人咧，其實佢中文唔叻啦，所以咧佢寫好多嘅符號咧，其實係傳遞唔到俾關律師。呢個亦都係想講緊咧，佢講緊嘅嘢同你係咪可以溝通得到？你有冇收緊我俾你嘅指示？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幾有意思嘅一個設計喺呢個劇情入邊啦。後邊就會出埋咧用阿貓比比咧去作供啦。咁呢個當然亦都係銀河影像式嘅一種嘅趣味嚟嘅啦。俾隻貓上庭呢啲咁荒謬嘅劇情咧，當然係戲劇效果啦。但係編劇咧亦都冇玩得太過分，因為咧作供咧其實仍然係一個受
壽衣嚟嘅，比比咧係一個作為示範用嘅證物嚟嘅。阿南去到後邊咧，其實佢個表現出嗰個冤屈感咧越嚟越強，我哋亦都會感受到佢真係應該係無辜，所以連關律師都開始相信佢啊。雖然佢明明冇做過，但係佢為咗可以有減刑嘅呢個嘅同情分啦，佢都有諗過可能真係要去認罪啦。咁佢上到去啊關律師嗰度咧，諗住去認罪嘅時候啦，點知就發現案情可以有一個拗翻轉頭嘅機會。當所有嘢都巧合到一個點嘅時候，點樣可以辯護，令到法庭都真係可以睇到呢啲巧合，然後將疑點利益歸於被告呢？編劇咧其實係冇喺今個單元去證明法庭係有能力去判斷呢啲巧合，反而佢係喺呢度扭咗另一個橋出嚟，就係與其堅持一個法庭認為唔合理嘅案情，不如攞住一個不在場嘅證據，再去建立一個法庭相信嘅故仔。呢一度咧就開始引領出咧林海玲呢個女律師馮美雪嘅出現啦。然後就嚟到第8集，就係合理的謊言啦。林海玲飾演嘅呢個律師啊馮美雪咧就逐步拆解緊個案情啊。佢揾到上一個單元嘅 X 小姐嚟作供啦，因為喺小巴上面咧 X 小姐就係阿南嘅重要嘅不在場證據嘅人士啊。然後佢要阿南承認喺 CCTV 入邊嗰個就係佢，雖然佢有上到酒店，但係佢冇偷到錢，因為從來今次嗰個法庭審理嘅一個案件就唔係關於你有冇喺 CCTV 出現，而係阿南有冇偷到錢啊嘛。同埋係咪一單串謀嘅盜竊啊嘛？即使出現喺 CCTV 入邊咧，都唔代表你係犯案。最有趣嘅咧就係咧，我哋喺呢一集咧亦都見到啦，陸俊江嗰隊人咧亦都去到美利都大廈嗰度搗破緊一個地下麻雀館。咁呢度咧，我哋會見到咧艾文飾演嘅另一個角色啊，毛漢堡咧喺呢度有出現啊。然後就係一場咧喺麻雀館嗰度咧逃走嘅一個追逐嘅場面啦。呢場戲咧由美利都大廈一路打到落去尖沙咀街頭咧係非常之好睇，睇到成個美利都大廈嘅嗰個場景啦，嗰個迷宮一樣嘅感覺啦，然後亦都有街頭嘅一啲追逐戲啊、扭打嘅場面啊，係睇到呢場戲咧，其實就係由阿張文傑做動作指導嘅。馮律師咧正式喺個法庭上面咧，亦都幫阿南打甩咗場官司啦。阿南喺小巴度再遇翻關律師嘅時候咧，正正就道出咗呢個世界嘅嗰個不合理情況。講真話係冇人信嘅，法庭咧係咪真係可以揾到真相呢？喺呢一集入邊咧，再一次提出呢個疑問。最後一場戲，我哋會見到阿 Josh 同埋陸俊江咧，就喺個停車場嗰度食煙啦。咁我哋見到佢哋喺呢個嘅停車場嘅嗰個燈光效果企位咧，除咗大家會覺得係似 PTU 嘅嗰種嘅燈光效果之外，呢個場景咧好明顯係參考自咧《絕命律師》啊 Better Call Saul 啊第一季嘅第一集入邊，阿 Jimmy 同阿 Kim 佢哋喺個停車場嗰度食煙嗰個場景啊。呢個係一個非常之經典嘅一個場景嚟嘅。我覺得咧導演佢今次喺呢個場景度咧係重現緊嗰個嘅畫面嘅。喺機場咧就已經捉到阿 Sika 啦，咁啊佢就帶咗翻去警署。於是咧劇情咧就翻去警署嗰度咧，聽阿 Sika 講究竟點解佢喺咁長時間都冇翻到嚟香港。嚟到第9集咧 Sika 就講翻佢其實咧追星一路由東京追到去韓國，跟住因為喺韓國嘅漢莫晶嗰度咧攞手機出嚟自拍啊，結果就俾人拉咗，所以留咗喺韓國成半年咧先至翻到嚟。呢個咧就係其實咧食翻咧喺2025年2月嘅時候啊，有個香港嘅婦人啊，就係話喺之前一年嘅10月份嘅時候喺韓國濟州嘅一間漢莫晶度咧就係自拍，結果就被捕，跟住喺韓國咧係被扣留咗8個月咧先至翻到香港啊。跟住後邊就係重組晒成個案情啦。咁我哋一開始咧就會見到有個鏡頭就係講阿南喺嗰個深水埗街頭嗰度行嘅時候咧，佢去到一間便利店門口咧就望入去咧，見到毛漢堡都喺入邊。呢個鏡頭咧有一個非常之出色嘅位，就係我哋見到佢係望住個玻璃啦，然後鏡頭一移翻出嚟咧，玻璃嘅反光咧就見到有2個阿南喺度出現啦。咁呢個咧其實亦都係咧呢套劇其實一個非常之出色嘅位，就係佢喺鏡頭運用上面去帶出一個意象俾觀眾嘅一個能力啊。然後我哋就會見到成個劇情就係講翻究竟當初點解會係發生咗呢個嘅冤案事件啊。由一開始阿南去起身一路講到去阿 Sika 去賣古玉，然後咧去到後巷嗰度，其實真係有毛漢堡撞到事主嘅，但係佢唔係喺佢身上偷咗呢個房卡嘅，而係佢喺地下執到。跟住咧就有一個嘅非常之出色嘅鏡頭啦，就係咧見到阿南跟住阿 X 小姐落 van 仔之後啦，咁有一個鏡頭係阿南行過咗鏡頭之後啦，一疏落咧睇到阿 X 小姐仍然喺畫面前面，然後就會見到咧
毛漢堡喺後邊咧行出嚟。呢個鏡頭咧係真係一 shot 落，係真正嘅演員演出緊兩個角色。艾文喺佢自己個 flat 度咧貼翻條片出嚟，佢係點樣演出呢個過程嘅？佢喺個鏡頭行過之後咧，係兜過咗架 van 仔啦，跑翻去嗰個嘅路口位度，然後喺嗰度咧點起煙行翻出嚟。咁呢個成個鏡頭咧就係因為透過鏡頭嘅 movement 啦，有架 van 仔嘅阻擋啦，同埋一啲嘅身體動態嘅唔同嘅展現咧，令到成個鏡頭咧出現咗一個非常之好嘅效果啦。所以咧有啲嘢咧唔係一定要靠科技嘅，只要你諗到點樣可以拍到出嚟呈現到咧，透過一啲鏡頭嘅運動咧，係真係可以感受到嗰個嘅戲劇嘅張力嘅。然後就係嚟到第三個單元啦，呢個單元嘅名咧就係 Fear Justice 啊。咁其實咧係一個嘅拉丁文嚟嘅，咁係講緊咧喺人前彰顯公義咁嘅意思嘅。咁嚟到第三個單元啦，因為有之前兩個單元嘅教育之後咧，我哋開始已經認識到咧審訊嘅一啲嘅流程啦，亦都知道咧喺法庭上面咧唔係一個揾真相嘅一個地方。第一個單元話俾我哋知啦，一對一嘅 case 其實就冇所謂嘅真相嘅，只能夠透過證供證據咧去睇究竟邊個嘅合理性更大，去判斷是非嘅啫。而喺第二個單元咧，更進一步就係推翻咗所謂用證據可以去證明真相呢一樣嘢。真話只要你唔合理咧，其實就冇人信噶。反而用假話，只要你合理咧，反而係打得甩嘅案情嚟嘅。嚟到第三個單元就再深入一啲啦。除咗證據之外啦，我哋更加要去睇程序上面嘅一啲嘅問題啦。喺法庭入邊，程序係比證據係更加重要。所以今個單元咧有好多關於程序嘅嘢係咪合法啦，供詞係咪合規則咁去拎啦，法官嘅指引係咪合適啦，呢啲嘅情況咧都有出現到啦。呢個單元咧亦都玩咗一個非常之有趣嘅嘢嘅，就係做咗一啲前後嘅對比。喺第一場戲咧，我哋就見到係一個足球場上面踢波嘅場面嚟嘅。呢度我哋會見到啦，肥腸喺踢到中途咧就拗柴，蘇家樂咧同佢係好朋友，所以有埋去扶翻佢嘅。但係去到後邊咧，因為兩個人咧打對台嘅關係啊，有一場嘅跑樓梯戲咧，肥腸又係扭到啊，蘇家樂咧係一啲都冇理到佢。而呢一場嘅足球戲咧，去到最後咧，亦都有翻一個 round up 咧，係做翻一個對比，係一個呼應嚟。呢一個單元係有好多呢啲嘅呼應喺入邊。咁今次呢個 case 啦，就係一宗嘅殉情案兼謀殺案啦。咁好多人都睇得出噶啦，谷祖林同阿黃德斌呢一單嘅殉情案咧，其實就係取材自咧2018年啊，腰鳳家族成員啊朱偉坤同佢個情婦啊張燕京嘅一宗嘅酒店命案。當時嘅案情就指咧男女相約去到酒店殉情啦，最後男方死亡，女方被救翻嘅。其中劇情相似嘅地方就包括咗有呢個消毒藥水同烈酒啦，有安眠藥呢啲出現啦，亦都有事後咧女方將男事主嘅嗰個社交媒體嘅頭像換成咗兩個人嘅合照嘅。呢單嘅真實嘅 case 咧，律政司係有控告到女方係謀殺嘅，但係排期審訊期間咧，女方就因為重病死亡啦。最後呢單案係撤銷咗控罪啊，成單案咧就成為咗一單嘅疑案啦。而喺 court 呢個劇情入邊咧，呢間咧殉情案咧係有正式開審到嘅，仲有張達倫同埋阿湯俊業分別飾演 Victor 同埋 Vincent 兩個律師咧，係喺同一間 chamber 入邊做合夥人嘅。咁佢哋亦都會係喺呢個公堂上面對壘啦。咁有啲人咧就會話啦，點解同一間律師樓都會可以一齊喺同一個 case 做控辯雙方？咁其實呢個情況咧喺香港係非常之常見嘅，因為咧 chamber 嘅律師咧其實就唔係互相從屬或者係有個同事關係，佢哋都係自僱人士嚟嘅，佢哋只不過係租用緊同一個嘅律師樓，然後喺入邊咧係共享緊一啲資源嘅啫。最大問題其實主要就係需要避嫌呢方面嘅嘢啦，一啲敏感嘅資料嘅處理時候就要非常之小心啦，唔好俾對家知道啦，唔會喺走廊啊 pantry 嗰度講案情啦。而呢個單元一開始亦都有一樣嘢咧，令觀眾建立緊一個印象啊，就係咧谷祖林同黃德斌一齊咧，其實係去殉情嘅，因為我哋最先睇到嘅咧就係阿谷祖林講佢自己嘅案情啊，但係後邊咧我哋會發現越嚟越多疑點啊，喺搜證程序上面亦都會有好多犯錯，咁變咗咧成個嘅案件咧出現咗幾次嘅重審嘅情況出現啦。咁其實香港過去亦都有好多單嘅謀殺案咧係有多次嘅重審嘅，其中有一單咧就係2011年有個證券公司董事啊陳文森咧，佢當時就被指控啊殺害咗佢個情婦之後棄屍，咁個屍體咧就一直未被發現嘅。喺2015年咧首次開審就判呢單謀殺案嘅，最後咧係謀殺罪成嘅。但係陳文森咧就去上訴得直啦，咁結果喺2017年咧就再次重審，當時咧佢就改變咗佢嘅說法噶啦，就話咧佢係錯手殺人，當時嘅陪審團咧亦都判咗佢係謀殺罪成嘅。而去到2012年咧佢再次上訴成功，呢次咧
佢喺2023年再重審嘅時候咧，終於咧佢亦都被判咗係誤殺罪成啊！成單案咧其實同今次個單元咧有一個相似嘅位嘅，就係喺二審嘅時候啦，法官引導出錯，為咗公平起見咧，所以係獲得發還重審。而今次第三個單元咧，有好多觀眾唔熟悉嘅法律程序都有出現到，包括咗預先審查啦、案中案嘅程序啦、上訴庭嘅過程啦、解散陪審團啊等等嘅情況啦。劇組係用咗兩組師徒嘅方法去教導觀眾點樣去理解呢啲嘅法律邏輯啊、理據啊等等。所以咧有好多嘅場面係一啲好似說教啊，或者係一啲教學嘅過程嚟嘅。雖然係有咁嘅情況出現啦，但係我覺得佢都已經係融入得個劇情非常之好噶啦。嚟到第10集咧，直接就係跳入咗去個審訊噶啦。法庭咧就跳過咗挑選陪審團呢個過程嘅，直接咧就嚟就係開案陳詞嚟噶啦。然後幾個證人作供啦，先後就包括咗法醫啦、醫生啦、死者個女啦同埋太太啦。然後就係就住谷祖琳嗰份所謂嘅手寫自白書，開始盤問負責搜集證據嘅證人嘅。呢度都幾正嘅。其實全季嘅 court 咧喺唔同嘅單元咧都有呈現到，因為警員嘅出錯啊、搜證唔合程序啊，或者證供有疑點咧，令到呢啲證據係未能夠呈堂嘅。而今次呢份自白書咧，亦都因為係呢個搜證嘅嗰個不合法情況下咧，令到呢份證據咧係有存疑嘅情況下被取消呈堂。而因為呢份證據曾經俾陪審團睇過，所以咧驚佢哋有一個偏頗嘅情況，亦都需要解散陪審團而重審啦。我哋會見到啦 ，Victor 因為打甩咗呢份嘅自白書需要重審啦，結果咧佢哋呢個 chamber 入邊嗰個 chamber head 咧，阿 Leo 咧就請咗佢入去嗰間房嗰度飲酒啊。咁其實我哋之後咧亦會見到第二次咧有Vincent 咧贏咗另一仗嘅時候咧，阿 Leo 呢個嘅 chamber head 咧請佢入去飲紅酒嘅，都係一啲嘅對比嘅玩法嚟嘅。Vincent 嘅徒弟 Henry 啊，蘇家樂啊，因為佢喺個 pantry 度留低咗份嘅文件啦，佢懷疑就俾阿 Victor 去睇過呢份文件，所以佢翻到 office 嘅時候咧就同阿 Vincent 講需要咧封好晒啲窗，唔好俾對家偷窺到佢哋嘅狀況。而 Victor 嘅徒弟阿 Ken 咧，即係肥腸飾演啦，佢亦都咧參考對方啦，咁佢又喺佢自己嗰個嘅 office 度咧用啲面帽紙嘅彩色嘅面帽紙咧去貼佢哋啲窗。咁呢個畫面咧其實都係一個幾有意思嘅畫面嚟嘅。同一時間咧，劇情咧就會有交代到咧，有一個目擊證人主動聯絡緊呢個辯方啊，佢就係喺亞曼萊酒店對面嘅財務公司嘅職員啊，阿江先生啊，見到阿黃德斌係睇住谷祖琳喺嗰碗粥度落藥嘅，有證據顯示咧死者唔係俾人落藥之後謀殺嘅，咁似乎咧打得甩呢個謀殺案咧係有機會啦。嚟到第11集啦，呢一集就叫做發還重審啦。一開始咧，我哋就會見到啊谷祖琳喺度自白噶啦。咁佢去到最後咧，好激動去表達緊呢個嘅案情啦。佢話其實係死者嘅太太逼死佢個丈夫。但係去到第12集嘅時候咧，我哋會再一次見到谷祖琳有一場嘅自白嘅情況。佢嘅情緒演繹咧係用咗另一個方法處理嘅。咁其實呢度咧係一個非常之出色嘅一個對比嚟噶啦。後邊我哋會見到法官就引導緊陪審團嘅裁決啦。咁呢度咧其實係 skip 咗個結案陳詞嘅，因為咧結案陳詞咧去到第12集先至會正式出現啊！喺法官嘅引導之下啦，陪審團就作出咗5-2嘅裁決啦，就裁定咗谷祖琳嘅罪名係成立嘅。但係其實谷祖琳咧成個心機咧就放咗喺庭上面嘅另一個人啊，就係連續嚟咗聽咗幾日審嘅呢個陳欣然嘅角色啊。其實喺上一集嘅時候嘅尾咧，我哋都已經見到陳欣然呢個角色係出現噶啦。咁佢咧係一句對白都冇講到嘅。嚟到呢一集咧，我哋就會見到咧谷祖琳對住佢咧，甚至乎係有掟鞋嘅呢啲嘅激動嘅動作嘅。咁因為咧Vincent 佢哋呢個控方咧就贏咗呢場官司啦，咁佢同佢徒弟出咗去高院外面咧，就接受記者訪問嘅時候咧，佢就有講到話法律咧係彰顯咗公義啊。去到第12集嘅時候咧，我哋見到 Victor 佢哋嗰邊贏翻一次嘅時候咧，亦都有講翻同一番說話。咁所以話咧呢套劇咧係不斷做緊呢啲對比，喺同樣嘅案件入邊出現兩個唔同結果，都可以係彰顯緊公義。咁由於法官嘅錯誤指引陪審團啦，同埋喺庭上無意中披露到被告有前科呢啲嘢咧，但係又冇解散到陪審團，雙重犯錯之下咧，喺呢個嘅上訴庭上面，我哋就見到法官就批准咗重審啦。Victor 嘅徒弟啊，肥腸阿 Ken 咧，佢就查到陳欣然呢個角色咧係黃德斌第3個情人啊，於是佢哋就想知究竟佢知道幾多嘅內容，同埋可唔可以成為一個關鍵嘅人士作為證人啊。而 Vincent 佢哋嗰邊咧亦都知道呢件事啦，希望截住呢單嘢啦。雙方咧就有上演咗一場咧喺九龍塘嘅飛車啊同埋喪跑
考。呢一場戲咧，亦都好體現到咧銀河影像嗰種嘅玩味嘅狀況啦。最後我哋見到咧，其實係 Vincent 佢哋嗰組咧就截到阿陳欣然嘅，仲拉咗阿陳欣然去一間 cafe 嗰度咧聽佢講佢嘅嗰個說辭啊，知道咧原來佢喺阿黃德斌死前嘅時候咧係有打過電話俾對方，仲聽到後邊谷祖琳係有發癲嘅情況，有理由相信咧谷祖琳係一時意氣之下真係殺咗阿黃德斌，但係陳欣然就唔肯出庭作供，而佢亦都將佢同阿黃德斌嘅通訊軟件對話嘅溝通嘅方式咧就刪除咗入邊嘅內容，一切證據咧都消失咗啦。Harry 喺呢度咧，佢就話俾佢師傅聽咧，其實佢喺當時咧係有錄到音，咁阿 Vincent 咧就掙扎究竟佢嘅一個職業操守嘅問題啊，應唔應該用呢一啲嘅不道德得嚟嘅一啲嘅證據去作為佐證咧？咁樣喺夾開審期嘅期間咧，亦都引發咗一個問題，就係阿 Victor 接咗好多嘅 job， 令到嗰間案咧需要拖到去12月先至可以開審。控方原本就想揾阿谷祖琳個表妹繼續做嗰個控方證人啦，但係因為對方咧喺12月之前咧就要移民啦，咁令到咧呢個嘅證人咧就冇咗，所以後邊咧其實 Vincent 都有同佢個徒弟講，擺唔到上法庭嘅證據就唔係證據嚟噶啦。喺開庭之前咧，亦都有一場嘅案中案嘅審訊啦，就係審理咧究竟邊啲證據可以提上法庭。於是佢哋爭拗點咧就係被告喺醫院落嘅嗰個警戒供詞係咪可以用到喺法庭上面啊。Victor 咧喺庭上面咧就挫散咗負責落口供嘅嗰個 Madam 啊，話佢咧其實當時係冇發現到咧楊依婷嘅精神狀況唔清晰，最後令到呢份認罪嘅口供咧都無效咗。呢一集嘅結尾咧就係將一單嘅殉情案啦，由原本控告謀殺案咧變成咗控告一個誤殺案，亦都引起全城轟動。喺呢個時候咧，旁聽席就開始有記者採訪嘅情況啦，亦都有咧庭前咧派呢個丑啊呢個嘅劇情出現咗啦。嚟到最後一集啊，個集名就叫做是我殺的啊。咁呢一集一開始咧有一個嘅開案陳詞啊，因為咧喺第10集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咧嘅劇情係控告緊謀殺罪啊，所以咧當時咧嗰個開案陳詞咧同今集呢一個係控告緊誤殺罪咧係完全唔同嘅開案陳詞嚟嘅。觀眾咧其實要喺呢度就理解啦，雖然係同一單案件啦，但係嚟到呢一個法庭咧，其實係當一單新嘅案去重新審理啊，所以有開案陳詞啦，控罪有唔同啦，陪審團有唔同啦，啲證人咧係需要重新再作一次供嘅。原本其實應該要有嘅法醫啊、醫生啊、死者嘅女啊、死者嘅老婆，其實都應該要作供嘅。但係呢度咧就 skip 咗呢啲劇情啦，直接就跳到去第4控方證人，就係財務公司嘅嗰個前僱員啊，江先生。今次佢作為咗控方證人啦，因為控方咧接納咗呢個證人咧，佢係睇到阿楊依婷喺嗰碗粥度落藥，而阿齊哥係意識到呢一樣嘢，所以佢係用咗呢一個證據咧去證明咗雙方係有合謀嘅。但係喺呢度咧，辯方咧就嚟一次再次推翻呢份證供啦。當呢個證人唔再係辯方證人嘅時候咧，佢就需要去挫散佢證據。喺呢度咧，佢揾到呢個證人有可能記錯日子呢一個論點啊。佢認為呢個嘅證人其實睇到嘅案情咧係15號發生，而唔係喺16號當日發生嘅案情嚟，成功就打甩咗呢個供詞啊。最後咧就係谷祖琳飾演嘅楊依婷喺庭上咧講出佢自己最新版本嘅案情啊，然後就係結案陳詞啦。最終就係陪審團以6-1嘅大比數裁定咗楊依婷係無罪嘅。劇情去到最後一節啦，就係3個唔同案件單元嘅犯人咧去到同一個裁判法院啊，而呢個裁判法院咧嘅法官咧就係阿 Stanley 飾演噶啦。我哋會見到肥仔又再一次衰呢個巴士猥褻案就要過堂啦，毛漢堡咧亦都係追咗呢個便利店偷嘢，亦都係要過堂。而呢度咧我哋亦都會見到楊依婷就會喺呢度咧又要過堂喎。原來就係講緊咧佢喺酒店嗰度咧，因為佢用過阿齊哥嘅嗰部電話啦，改咗人哋個頭像咧，係控告佢不誠實取用電腦罪嘅。咁喺庭上咧佢係認罪嘅。呢度我哋都會見到啦，有3個唔同嘅辯方嘅律師啦，包括咗肥腸啦、蘇家樂啦，同埋喺第一個單元仍然係做緊學生，而嚟到呢度咧終於成為律師嘅呢個伍詠詩咧，佢係代表緊阿毛漢堡咧去做呢個嘅辯護律師啦。而控方嘅代表咧就係第一單元嘅時候已經有出現嘅檢控主任啊，由阿娟姐飾演嘅呢個叻姑啊。不過留意翻啦，佢嘅助手咧已經唔係 Marcus 噶啦，換咗另一個女仔啊。睇嚟咧佢真係終於頂唔順 Marcus 呢個咁廢嘅一個助手啊。Stanley 係裁判官啦，咁佢個書記咧仍然係同一個人啦。不過我哋會聽到咧案件編號個年份咧已經係去到2027年噶啦，咁亦都表示咧其實呢個時間已經推遲咗去咗2年後噶啦。最後楊依婷
婷咧喺案件審完之後啦，佢認咗罪啦，獲判咗120小時社會服務令咧。我哋聽到咧，佢對住阿肥腸同埋阿蘇家樂呢兩位律師咧，講咗唔同嘅版本嘅案情。我哋見到其實佢已經開始有少少精神錯亂嘅情況。我覺得呢個尾咧係一個幾神來之筆嘅尾嚟嘅。佢係講出咗咧，衰鹹濕嘅人咧，其實佢會繼續犯呢啲嘅猥褻罪啦。犯偷竊罪嘅人，其實佢哋再犯嘅機會亦都好大。殺咗人嘅人，又或者佢親眼目擊過有人死喺佢面前咧，其實佢嘅心理壓力咧係會形成到佢良心責備嘅情況。喺法庭可能審唔到，可能我哋之前俾阿毛漢寶走甩咗佢嗰個盜竊罪，可能之前肥仔佢係裁判官係判佢無罪，但係佢哋最終都會因為再犯案而翻嚟呢個法庭。楊依婷呢個人去走甩咗佢個謀殺罪或者佢嗰個誤殺罪，但係佢個良心嘅責備咧，其實係會逃唔出嚟嘅。咁我覺得呢個係銀河影像佢對於成個 round up，佢對於法庭啊，對於犯案啊，對於良心啊，對於真相呢一樣嘢嘅嗰個理解擺咗喺呢度。我自己就覺得啦，最後嘅嗰場踢波戲啦，同埋真相同觀點呢一樣嘢嘅嗰個嘅論證咧，係有種畫蛇添足嘅感覺嘅。我覺得其實個尾咧，如果擺喺阿楊依婷去行落個樓梯嘅嗰個場面咧，已經好有嗰個嘅震撼力㗎啦。其實楊依婷行落樓梯嘅嗰個嘅劇情咧，亦都係導演想要表達咧，嗰個人咧一路喺嗰個內心一路走入去嗰個深淵嘅感覺。有呢啲嘅畫面，其實已經有個好強嘅張力俾到觀眾。反而最後嘅呢場嘅足球場上面嗰個再講佢哋信唔信案情啊呢一樣嘢咧，係有種我覺得係多咗嘅，有少少我覺得破壞咗最後嘅嗰個嘅完美性喺度嘅。但係整體嚟講咧，我仍然係非常之欣賞今次咧 Court 呢個整體處理啦、故事啦、佢想表達嘅意義啦、真相同埋法庭嘅嗰個效果咧，都係交代到俾觀眾，佢係教育到觀眾點樣去理解法庭呢一樣嘢嘅。而演員嘅演出咧，我覺得直頭係水準以上啦，好多嘅第一次演出嘅演員咧都交到非常之出色嘅演技。3個單元嚟講啦，我覺得第一、2兩個單元咧係最出色，第2單元咧甚至乎喺個劇情上面咧俾到一個驚喜我添。而第3單元咧，我覺得由於說教味比較濃咗啲，而且咧佢有好多想要教育觀眾去理解程序啊呢啲嘢咧，係比較上有種沉悶咗少少嘅感覺。但係我覺得谷祖琳咧喺唔同情緒上面嘅控制啊，甚至乎喺佢個表情上面點樣呈現緊呢個人嘅唔同嘅狀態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我哋見到佢最初嘅嗰個嘅張狂啦，對住大婆嘅嗰個情緒啦，去到第2場戲佢嗰個崩潰啦，去到對第3場喺裁判法庭後邊同蘇家樂同埋肥腸講嗰個案情嘅時候，佢嗰個表情咧都係有種唔同嘅呈現嘅，係有3個唔同嘅層次喺度。咁我覺得呢個咧係谷祖琳其實都交到一個非常之好嘅功課俾大家。整體嚟講咧，我唔會話 Court 係一個神劇，但係我會話佢係一個咧將律政劇、法庭劇推上去一個新嘅高度嘅劇集。咁啊，今集講啊 Court 第2、第3單元講到呢度啦。中意我 channel 嘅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下集再見啦，拜拜。